咁今次咧，我呢一個咧就係京東，上面就係一個日線圖，下邊咧就係一張周線圖嚟嘅。OK，咁你見到咧，成個京東係咧帶得最行嗰隻咧，其實本身唔係阿媽，其實佢係下邊嗰啲阿仔嚟嘅。OK，咁啊，京東係有啲咩股票咧？7618京東工業啦，6618京東健康啦，2618 OK 京東物流啦，咁啊唔同範疇都有嘅。咁但係阿媽咧就係、即係嗰陣時就係被譽為係睇得最差嘅一隻啦。OK， 咁啊咁多隻嘅科技股，又話平台股玩完㗎啦，跟住之後好多嘢都好差。咁我曾經都覺得呢隻真係咁多隻科技股之中最差嘅。咁啊，你見到而家近排咧，自從呢度抹一抹開先，係啦，呢度呢一支啊，我撳唔到啦，先放大少少呢個位置，係啦，3月中呢個位置係啦，見到個 app 放大少少就 OK。咁嗰個位置一上過去之後咧，你見到下一個好完整嘅旗形嘅。其實呢個旗形咧，應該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個成交係有縮咗，跟住先至再放量咁樣一支飛咗上去嘅。呢家呢度呢個上面呢個裂口咧係4月，係啦，呢個4月26號呢個裂口。如果個支陰燭咧再掂翻落去呢個裂口嘅0.618呢啲位置，黃金比率回調嗰部分咧，再調整咁樣上咧，其實係幾 OK 嘅。